問啦，你3000蚊你係點使嘅？你又列唔出個清單過嚟。子燕姐姐，我淨係想了解咧嗰啲錢咧嘅來龍去脈，我有咩錯咧？咁佢一日貪你20蚊，你都查得做出嚟嘅？你個死鬼老公咧死咗，有幾十萬個賠償金喺你手上，你1分錢都冇攞過出嚟做生活費，我都話算啦。而家你反過嚟咁樣嚟講我啊？唔係啊，咁你點查得出佢打20蚊褲頭咁多啊？咁佢話出市場買個蝦買個牛肉嘅錢同佢講嘅就差咁多啦。嗱，你單係一日伙食都話差20蚊咁多啦。咁多啊？咁一個月咪600蚊咯？你諗下，我連啲評論員上嚟先啦，我頂唔順啦，我喉嚨。喂，一個月3000蚊哦，換嚟嘅唔信任喎，我要管成頭家嘅食。成頭家嗰啲水燈油火蠟費，你話3000蚊夠唔夠使啊？邊位家庭主婦咁犀利啊？夠唔夠啊，哥哥？我3000蚊我就覺得夠噶啦，就兩個人嘅日常開支3000蚊，仲要使喺邊度啊？倒數第一咪咧？阿媽咧唔使食啊？你阿媽咧？燈油火蠟唔使啊？你媽唔使食啊，哥哥？阿媽都已經唔喺度噶啦。咁佢食乜嘢啊？佢話佢媽唔喺度嘅。阿姐姐去咗噶啦，已經啊。哦，即係之前就食嘅。之前咁之前唔使食咩？佢喺度嘅時候唔使食咩？咁話依家，你同我講依家先啦。之前嗰啲就過咗去啦，我就問依家。依家你話啦。結婚之後，我哋自己管自己啲錢。當我開頭講結婚嘅時候都講咗，我哋各自管各自嘅細蚊仔嘅生活費。我嫁俾你，本身我自己都有嘢做噶。係你話細蚊仔細嗰時候，我係負責頭家。當時你阿媽身體又唔好，你話個月俾我家用，但係咧，我嫁俾你咁多年，你由一個月3000蚊嘅人工升到萬幾蚊嘅人工，你俾我家用一個月1200蚊到3000蚊，你話啦，其他係你自己存起身，但係依家2個小朋友已經返大學啦，你連俾我3000蚊都嫌多，你叫我點同你溝通啊？我以為你俾英鎊添啊！3000蚊淨係日常嘅開支嚟嘅，水電火食。你出去做嘢咁多年，一日都唔夠啦！一家人食嘢，你冇理由嘅話，個月都有咁多大開支嚟㗎嘛？你老婆嚟㗎，3000蚊想買啲嘢都唔得，你俾保姆都唔止啦。咁佢手上有攞住幾十萬錢嚟㗎，佢冇理由1分都唔幫補啲㗎。咁你萬幾蚊人工，其他錢去咗邊度？多謝你啊，火炭朝偉。我幾十萬係我之前嗰個老爺走咗賠償翻，話俾我女嘅，我女嘅費用嚟㗎。人哋個女㗎，聽講未啊？咁多年，你話你3000我補貼咗幾多喺家庭入邊啦？2個小朋友又翻學，你阿媽又有病，係咪？你話點做啊？阿哥哥，我就算唔喺屋企啊，佢自己啊一個人都要食20蚊肉啊！你話點樣食到20蚊肉啦？你話好辛苦個喉嚨。最好你老婆唔好食啊！食龍肉咩20蚊啊？你買菜我講錯嘢，你唔好佢老婆啦，你買隻公仔擺喺屋企得噶啦，你公仔唔使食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呢位先生啊。我想問下呢位先生，其實你係打咩工噶？你係咪街市主任嚟噶？打咩工咧就唔方便喺度講啦。點解你每日都可以去街市嗰度格下價嘅？落班時間咪要睇睇咯。哦，你特登抽啲時間睇下你老婆有冇打斧頭啊？佢話去市場度問到啊，話我打斧頭啊，日日打20蚊斧頭啊。哦，日日去走去 check 啊？你咁得閒嘅真係。你咁多時間去菜市場，你自己買餸咪得咯？
又俾錢你老婆買，自己又唔信得過，又要走去市場，你咁多時間你自己買啊嘛。咁我落班嚟再去買嘅，翻嚟咁啊逐個㗎咁啊，先生啦。先生啊，先生，落班買仲好啊，落班去買人哋賣剩嗰啲菜頭菜尾啊，仲平啊。如果佢唔係啊可以，佢可以先嘅話咧，生等我落咗班翻去買完再煮又可以嘅。唔係先生，我想問下今日嗰啲排骨幾多錢啊？而家今日啲排骨幾錢斤啊？係啊，今日幾多錢？梗係菜心又賣緊幾多錢啊？ 18。哎呀，死咯！我個工人姐姐都可能打斧頭。咁你要 check 下啦。先生，我同你講啦，先生，你就唔應該嘥錢。你割痔瘡，你唔好去醫院割，你叫你老婆幫你擠得噶啦。唔使啊，或者叫埋老婆攞把刀仔割咗佢連算啦。人都揾唔到，點擠啊？你真係想擠啊？人都唔見啦，舊年8月到依家都唔翻嚟，你點擠啊？死佬真係想擠啊！望一眼都冇啊！冇話擠痔瘡啊！你咁孤寒，就係我孤寒啲錢咧，我又冇話攞去地度，佢話乜嘢啊？亂使㗎。唔係你話乜嘢啊，姐姐你講講。你哋咧就係我叫佢啊，我喺村度買份保險啊，佢都唔肯出錢啊。唔係啊，我前夫俾我咁多錢咯，點解我自己唔攞出嚟喎？你問下，你話直播間嘅姐姐係嘛？哥哥，咁你講講啦，點解你唔攞錢咧？點做啊？我供我自己嘅嗰份保險都係我自己捱翻嚟嘅。你有幾十萬嘅賠償金喺手嗰度，仲要我出錢幫你買保險？你話啦？喂，先生啊，我想問下，當日你娶個太太嘅時候咧，擺酒係咪喺啲街邊檔炒兩個菜就算㗎啦？我當初咧又話你各養各仔女，係冇錯，但係我都冇話虧待過你啊！16年嚟咧，我就俾家用你，屋咧又俾得你住，又唔使你出去捱世界。你女咧話讀書，我冇話講唔俾過啊，又冇話鬧過啲乜嘢。屋企一日3餐，我話冇話餓過你一餐嘅。我做到咁樣都算對得你住啦啩。但係咧，呢位先生，我覺得你老婆慘過出去捱世界喎。倒數第一米嗰個邊個嚟㗎？唔係啊，慘過養豬啊！咁你話我為咗20蚊雞咧懷疑你係，我真係算係我較真少少，但係我係驚你唔知將啲錢使去邊啫。我一個男人咧就喺出邊揾錢咁辛苦。但係每日慳20蚊，屋企使錢我就話想諗清楚啲啊！咁你就因為咁，你就話同我發脾氣啊！話要出去自己做嘢啊！而家咧又做住家保姆啦，過年都唔翻嚟啦。我都唔知咧，你係唔想翻嚟咧，定係咧出邊有人咧等住你嗱喺度咧唔翻嚟噶啦。係啊。我而家咧都話。做個痔瘡咧，都問你啊，到底要唔要你？依家有事啊！你先生揾我，我哋要唔要你？你有冇聽過句話？餓死老婆溫臭屋啊！原來你個痔瘡係關你老婆事㗎，要問唔係啊，佢啱先好難過，佢話俾我知佢病咗，好委屈，佢想喊嘅嗰個哥哥。係啊，佢又話小燕姐姐喺度，其次最關鍵咧就個心就拉住唔舒服，係真嘅。係啊，你依家有事先知得揾我啊！你唔好記得啊！之前我啊得罪胰腺纖瘤啊，要做手術做化驗啊嘅時候，你做咗啲咩啊？你驚我得咗絕症，你將啲所有啲錢轉喺你仔嘅名下，轉喺你阿媽你生樓生結石都係你自己作出嚟嘅，食出嚟㗎，一日到黑。都做咗公證俾你仔啊！一日到黑大食懶，一日到黑都喺屋企大食懶。點食最好啊？食空氣仲好啊！自己作出嚟嘅。你唔好出聲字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佢點食出嚟嘅？你話俾我知。你一個人都可以食20-30蚊肉嘅，啊，就食完又唔喐又唔喐，啊，日日喺屋企，啊，啲咁多事就發掹憎。你話你咪係自己作出嚟食出嚟係點樣啊？你話？真係死咯我，即係佢食20蚊肉咁多啊？20-30啊，20蚊係正常嘅，30都唔出奇啊！喂，唔係呢位男士啊，我頭先倒數第一位邊個嚟㗎？喂，我想問埋呢位男士，頭先你話俾3000蚊俾你老婆，有萬幾蚊人工，咁你剩咗啲錢就儲，你咪而家咪儲咗好多錢咯？嗰啲錢咧就係、我都話啦，係要到你以後咧老咗之後傍身㗎，係啊，咁你咪繼續第一傍身咪？咁你咪繼續傍身等你老婆。阿 Vivian 上邊嗰咪係邊個嚟嘅？Vivian 上邊嗰咪出聲啊！
喂，太太，你喺第幾米啊？太太，秀英而家你話啦，你話你想點啊？你同大家講講你想點啊？係邊個咪？係我講嘢。唔係啊，其實咧佢話有咩樓啊，其實咧作出嚟咁你都痔瘡咪作出狗狗嘅嘛。我真係好難過嘅，佢先話人哋食20-30蚊肉咁多喎。黐撚線嘅，點解我買都唔知20-30蚊肉好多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好痛苦嘅，我明明我唔想講點嘢。解外賣20-30同自己買嚟煮好唔同嘅，好唔好？我同你講，我自己一餐都可以你屋企食斤幾牛整肉啊！一碟紅燒肉係咪？佢係咪數住你食幾多嚿啊？係啊，日日驚我食多咗啊！真係響佢買生存響佢頭家啫，真係俾油浸都唔得死。喂，呢位女士啊，我想問下，你同你老公住嘅時候咧，係咪乜拖地啊、洗衫啊、煮飯啊？都係我自己做。哇，咁正啊！3000蚊真係抵啊！係啊，佢以為佢3000蚊好大隻，係美金啊！喂，你又正啦，一位男士娶到咁嘅老婆。我同你講呢位姐姐，仲要照顧成屋人啊！我都有出力㗎，我喺出邊啲咩嚟㗎？我想問下。我有出邊嚟，你喺屋企做嘢，好公平㗎。你出嚟去揾下嗰啲排骨幾多錢啊？菜又幾多錢啊？收聲！嗱，你日日係食咁多，又唔做下嘢嘅，你咪認忍過剩啊！所以話咪就係個咩樓啊、咩結石啊，全部出晒嚟咯。阿嫂，俾人講句話，呢位姐姐，我主任有可能都聽唔到你講嘢㗎。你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揸住嗰幾十萬，佢唔會同你結婚，佢計算緊你嗰幾十萬。點解佢話嗰啲排骨18蚊斤嘅？人哋市場都要新鮮排骨都要30幾蚊斤㗎。佢啲錢係隻啲啊嘛，啲豬頭骨啊，唔係可能佢當豬骨但係排骨啊。佢係咩骨佢都分唔清楚啊！哦，冷凍排骨都係20蚊一斤啊！哦，咁你哋講跟上啲咁嘅男嘅，因為姐姐你眼光好撚差㗎你真係揾啲咁。所以我依家係咪走咗去，連一去出邊做保姆咯，都唔會去做啊！做保姆我都仲有幾千蚊嘅人工啊！都唔知係出去做，都仲唔知係出去做保姆定係出去揾人啦，嗰就唔知啦，你自己先知啦。你咪就當去揾人咯，咪 OK 㗎。你都為佢唔飽，咁唔出去揾啊，傻閪！所以今晚咪叫佢上嚟啦，當住大家嘅面話想知道佢有咩打算咧就。哥哥，我上嚟幫你，哥哥，人哋嘅老公，我上嚟幫你嚇，我幫你哥哥嗱，你哋個個都唔好出聲，哥哥。你老婆一日食20蚊肉，我覺得係離譜。我晚晚啊，金吉仔啊喪 V， 陳主任都知啦。我晚晚要個披薩先吃得到覺嘅，我先18蚊咋。我夜晚嗰個披薩，你老婆離譜，哥哥20蚊肉，我個披薩先18蚊，我夜晚宵夜嗰個披薩，做證㗎，我哋3個喺度做證㗎，冇呃你㗎，哥哥。朱元啊，你一餐食幾多肉啊？我一餐啊。嘈住陳主任。陳主任你嘈住，仲有哥哥，我想同你講，你老婆一日呃你，各位太太啊，你聽我講完先，哥哥，我而家你唔好同我嘈住，我講完先，我幫緊你啊！你老婆一日喺你20蚊苦頭，一個月即係600蚊，咁我想問你哥哥，你約你老婆嗰陣時一次要俾幾多錢啊？你攞600，唔好約你老婆攞600蚊出去約啊！哥哥，你約你老婆使唔使俾錢啊？頂你個肺膠你！咁計得咁清，你話18蚊斤嗰啲啊，係骨頭骨尾啊，排骨肉扒30幾蚊一斤啊，哥哥，啊仲話人哋揾人，姐姐，人哋個老婆你唔去揾人，我鄙視你啊！如果我係你，一定出去揾人。呢啲老公要唔要白？你一日打20蚊苦頭，佢話你喎。呢位太太，你唔好講啲咁。嗰時又唔叫佢俾錢你，姐姐。咁俗嗰啲嘢好唔好？姐姐。好做咩哥哥？你唔做你唔吉人㗎，姐姐。阿哥哥你唔吉㗎，你唔想溪㗎？你溪老婆時叫你俾錢，都唔需要喺度嚟講㗎嘛。咁即係不如雙路行下啦。等我講句，阿叔啊，你要人手係咪洗乾淨，然之後曬乾佢又第2次再用㗎？講乜嘢啊？咁慳，
我話佢用個揼揼，係咪用完一次之後咧，再佢哋沖乾淨晒？唔係㗎，佢係用揼揼嘅咩？佢收都話冇講嗰啲嘢咯。見到嗰啲豬肉檔啊，有嗰啲豬兜啊，佢就買翻嚟拖嚟用㗎咋，唔使錢㗎。嗰度我食淋巴肉㗎啫，唔係啊，其實我同你講，你嗰粒唔係痔瘡嚟㗎，你嗰間間好呃你錢㗎咋，你嗰間不如你講啦，你繼續講下啦。有咩嘅話咧？你都生痘痘啫。我有咩好講？即係然之後拆完佢啦。係。嗱，阿哥哥同你講啦，你粒痔瘡咧係慳翻嚟嘅，你繼續慳啦，慳到你屎忽開花。所以你有咩委屈？你又可以講出嚟啦。我翻嚟照顧佢喎。冇問題㗎，照顧佢 OK 㗎。唔係啊，我教呢位姐姐，你翻去照顧佢，你買啲淋巴肉俾佢食，佢唔知慳啲啊嘛。唔係啊，呢位男士3000蚊，你咪加個 double 咯。你起碼你太太唔使出去做嘢咯，令到佢咪得咯。